熱奶茶。鴛鴦熱奶茶，有冇凍杏霜啊？凍杏霜。好啊，要個西多啊，唔該。包全部賣晒，得翻啲麵。哦，咁算啦，唔該。係啊係啊，飲住嘢先啦。好啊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好，日日都嚟。冇問題。因為由朝早做到而家。好，明白啦，唔該晒。落個大閘嘅老闆，因為我最近喺 Instagram。熱薑嘅。係。來，哇！攞咗啲開張嗰啲舊相，我哋發翻㗎。係咪早排有人嚟拍戲？我見到有人嚟影嘢，犀利犀利。做嗰陣咧，呢啲呢啲台凳啊，90年都有啊。上面嗰啲銅片啊。哦，呢個腳係銅嚟嘅。嗱，佢個咪銅啦，整住。都難晒啦！我哋啲左只係睇住啲細路仔一代一代，坐咗唔知幾幾多代人代人都幫襯我哋。好多古董嚟㗎。係啊，哇！呢冚唪唥正嘢。都係古董嚟㗎。係啊，都好耐啊！嗰啲嘢呢個都正，我可以影佢相，好犀利。幾下子。好，拜拜。你要影嘢。誒，咁你唔好行咯喎，都係咁噶咯喎。好多啦，你影嘢。天后廟啊，好似話有係咪？唔使。係啊，OK 啊，OK 啊。有廟喎，前邊唔去啊？佢 OK 啊，佢唔遮啦嘛。大水凼啊！耶！咁要污糟散晒佢。你問嗰個人，叫咁樣去啊！我等下之後過嚟。我繼續行啊！你 OK 嘛？哇！濕到一個點喎，小心喎。
哇！木框窗，木框框。呢個窗框應該係。依家有礦格添。哇！夠唔夠膽行上去啊？我唔有。呢啲養雞嘅以前係咪？嗯，仲有入邊都仲有村未拆晒。以前舊屋石屋啊，聽下個頂嗰個屋，石屋加木屋，幾犀利！哇！呢間屋都咩？好勁啊！呢度，哦，搬走晒，拆晒。哇！揾唔到嘢喎。哇！呢度真係問啲啦。冇啦，封咗唔好行。唔係呢度未封，但係有啲咬啊，咬地啊。行呢度啊！呢個東隧靚喎！呢間綠色免四正方形呢個大廈咧，搭親